Hello， 大家好。我係 Elsa 組嘅爸爸啊，好感謝主，好開心咧，今日咧可以喺呢度咧同大家分享我哋得救見證。我咧自細咧就係生長喺咧一個咧好嘈吵嘅家庭嗰度，爸爸媽媽咧成日都鬧交嘅，甚至係會動武，即係打交嘅。所以咧每次佢哋一鬧交咧，我就好驚噶啦，因為咧係真係會打交，試過係打到入醫院嘅，係啦，所以我就成日都又好驚啦，好擔心啦，唔開心嘅，諗嘢都好負面嘅。喺家庭裏面咧係感受唔到有溫暖同愛嘅，而且咧好冇安全感、冇平安嘅。咁後嚟好感恩有位朋友咧，佢向我傳福音，讓我咧知道咗原來咧耶穌為人嘅罪而死喺十字架上面，佢犧牲嘅愛不但止咧讓我罪得釋放，仲賜我有永生嘅盼望。我好感動啊！聽到竟然有一位天父愛我愛到為我哋死。我跟住我朋友同我祈禱嘅過程，我係淨係覺得天父喺度同我說話咁樣，我不停喊，好感動。跟住我就決咗志信主啦。之後就跟朋友咧一齊返教會參加崇拜啦。但係咧始終嗰時咧都唔係好投入，所以咧就冇認真去認識呢位神同親近佢。後嚟加上爸爸就好反對啊，係啦，咁就我就返咗1年幾咧就冇再返啦。好啦，直至到我結咗婚生咗個仔之後咧，我就辭咗份工，專心去照顧阿仔啦。但係咧湊阿仔嘅過程咧，開頭嗰幾年好辛苦，因為咧由阿仔出世到4歲啊，起碼佢咧都成日都嘔嘅，所以咧我湊佢湊得好大壓力嘅，係啦。咁就加上佢咧啲肌肉咧比同齡咧發展得遲緩，所以變咗我咧就成日都要出出入入，帶佢去呢度做訓練，嗰度做訓練，搞到咧身心好疲累，跟住又有壓力。咁始終丈夫都要返工啦，佢都係盡量去幫助我嘅，但係始終即係我係即係要全心咁樣去照顧阿仔，所以變咗咧嗰個壓力咧釋放唔到，好唔開心，仲發覺後尾有啲抑鬱情緒添。好感恩妹妹咧見到我咁嘅情況，佢咧再邀請我返教會，返到嚟千物社區浸信會。我返到嚟教會之後咧，跟住就帶阿仔去咗兒童牧區嗰度。咁見到阿仔咧，除咗返到兒童牧區咧，除咗同啲小朋友一齊唱詩歌啊、玩遊戲啊、祈禱啊、聽故事之外咧，佢每次咧返完教會之後出嚟咧，都收到啲小禮物嘅，好開心、好滿足嘅。每次都會同我分享咧返完教會點樣嘅，好開心嘅。我見到阿仔咁樣咧，自己都好安心、好放心，都輕鬆咗。咁與此同時咧，我都開始恆常返千物社區浸信會每度崇拜啦。咁咧，我每次唱詩歌咧，我都好感動嘅，就好似咧神喺度安慰我，同我講嘢咁樣，俾我力量，令到我咧心裏面嘅壓力咧釋放咗。我咧不但只覺得神好同在，而且好安慰，心裏面咧充滿咗平安。之後我仲加入咗咧教會嘅細胞小組，開始咧投入教會生活。加入咗小組生活之後咧，好開心，因為咧喺小組生活裏面咧，我真係感受到好有愛，同姊妹之間咧不但止可以交流同埋互相分享，大家咧仲係互相好關心、互相幫忙，彼此咧去守望扶持，令到我咧不單止覺得有神嘅同在，而且咧有班好嘅姊妹同我一齊行，無論順境逆境，我咧都唔會覺得再孤單同無助。信主之後咧，我好感謝神咧喺我生命裏面咧作出咁大嘅改變。我不但止咧冇再成日愁眉苦臉，而且咧仲係好有盼望，人生嘅態度都改觀咗，即係積極咗、樂觀咗。加上咧而家係成日笑，唔會成日喊咯，充滿盼望嘅。就算逆境順境咧，我都唔會一遇到少少困難咧就諗埋一邊啦，就喊定先。諗到咧真係好差嘅，而家係完全唔會咁樣咯，係可以隨時可以同天父祈禱，同姊妹分享，跟住咧而家係有信心同埋安全感咧都增加咗好多嘅。感謝神咧一直對我咧嘅愛咧不離不棄，讓我咧可以回轉到佢身邊，喺我生命中咧有咁美好嘅改變，同埋讓我咧得着咁豐盛嘅應許，經歷佢咧多而又多嘅恩典。感謝主。哈利路亞，願將一切榮耀總讚歸俾神。阿們，阿們。記得訂閱千物見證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同埋幫手分享、點讚，等更多人認識神。